你去咗邊度啊？你翻嚟啦係咪啊？你過嚟啦，媽咪等你啊！過嚟啦，你自己行咁遠嘅，你驚唔驚啊？哇！我哋今日嚟咗呢個 Camp 西啊嘛，你尋日喺呢度過夜啊？跟住，哇！點咩嚟㗎？雪枝啊？哇！Hello， 大家好啊！今日係2025年嘅11月1號啊。咁尋日呢，我哋呢就揸咗5個鐘頭車，就嚟到呢一個地方，就係一個 camp site。原來係上年先起好嘅，所以佢嗰啲設施呢係好喎。陣間就可以影下間屋入邊啦，咁樣啦。咁呢就係好靚嘅咁樣啦。咁啊5個鐘頭車呢，我先生都投訴我，因為我哋係成班朋友一齊嚟㗎啦，即係15個大人咁樣啦，全部都係我香港教會嘅朋友啦。咁我香港教會都好多人移民咗過嚟嘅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呢，就係嚟到呢個 camp site 呢，就即佢揸嘅時候呢，佢就好話啦：呢約人嘅時候啊，唔睇地點嘅咩？嗱，睇翻個地點啊嚇，佢係喺呢個倫敦嘅東邊嘅海邊嗰度啦，咁樣啦，咁所以真係幾遠嘅咁樣啦。咁呢，就但係都係好靚嘅，所以我 recommend 大家嚟，因為佢咧係上年先起好嘅呢啲屋仔。咁呢，我哋嗰個係3房啦，有個客廳同埋有個廚房仔啦。個廚房仔都幾好，除咗冇焗爐之外，係有洗碗碟機，所有雙門雪櫃乜都有啦。咁呢，就係318磅呢，就2晚。咁即係我哋3家人除啦，再除2晚，即係50磅1晚，好抵啊！所以係唔錯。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咧就喺呢個園林嘅，即係去啲行山徑度行下啦。咁就等啲小朋友咧就放下電咁樣嘅，係咪？係啊！你開唔開心啊？靜希，你開唔開心啊？你走咗啦已經，佢走咗啦已經，唔理我啦。靜希，你開唔開心啊？你開唔開心啊？佢走咗啦，佢又。圍屋入邊咧，大家千祈唔好介意呢啲食物啦。我哋有早餐咧係有流沙包啦、馬拉糕啦、菠蘿包啦、乜粉啦同埋燒賣啦，全部都係大家自己整嘅。咁就有 sofa 啦，有呢個火爐咧，佢會附送一箱木咁樣就俾你燒啦。大家唔好介意呢度好暖，因為尋日係打完仗嚟嘅咁樣啦。跟住之後咧有雪櫃啦、火爐啦、洗碗碟機啦。係咯，有個爐啦。呢個咖啡機就朋友自己帶，就整咖啡俾我哋嘅咁樣啦。跟住呢，就有，因為有個窿就有啲邊 bed 啦。咁我同阿大呢，我哋一家呢就瞓喺呢個窿嗰度，話好暖啊！唔緊要啦，大家都係啦，有個窿咁，我哋一家3號瞓呢度都幾溫馨嘅咁樣啦。間房呢就係有2張碌架床啦，咁就有4個人可以瞓啦。跟住仲有一間大嘅雙人房啦。跟住個廁所啦，佢真係上年先起好啦，所以就好乾淨。係沖涼房，跟住我先生要去廁所，我哋避開佢先。跟住就出翻嚟啦，跟住就哇，係咪？跟住佢呢啲個係咁樣帳幕咁樣啦，好得意嘅，同埋佢保暖喎，幾保暖嘅。因為咧佢咧，我覺得係因為佢浪高咗咯，有一個底咧凌空咗，咁所以就唔係直接掂地下咧，咁就冇咁凍咁樣咯。咁呢啲就，但係我諗冬天係保暖，夏天就應該好熱啦。但係成個 feel 都係好超嘅。咁我哋就準備出發啦，好多人啊我哋而家。今日天氣真係超級好啊！早2日都係咁落雨㗎。咁喺園林我就冇水鞋啦，但係我個女袋咧就有水鞋喎。咁佢就可以去呢啲公園玩啦。已經好多小朋友，呢啲朋友嘅小朋友同埋我個小朋友咧就係啦。咁佢有個露營 area， 你可以自己係 book 個露營 area 就泊你自己嘅車嘅。咁但係我哋呢啲係啦冇裝備嘅咧，就直接 book 呢啲啦。我個行出嚟有呢嚿嘢喎，即係你夜晚佢咪有盒柴，每間房有盒柴送嘅。咁你咪可以出嚟呢度咯，咁就可以傾偈咯。係有啲小朋友喺度畫咗啲石喺度喎，係咯，喂幾好喎！你睇全部都係新嘅，趁佢上年起咗就唔好咁快。即係未爛之前就快啲嚟啦，如果唔係佢就係會爛爛地㗎啦，係咪咧？哈哈哈！睇下先，爬到啊！你咁樣係跨住喎，你唔係爬喎。姐姐示範啊！係啊，你踩上去，姐姐咁樣踩住條繩啊！係啦，係啊，踩住，你試下。係啦，跟住你隻腳踩住啊，好似姐姐咁樣踩喎，踩。踩唔踩到啊？你試下。笑呀！我是姐姐呀。佢放棄咗。
大咗你自己擒上去嘅喎，跟住你自己搖啊，咁犀利嘅！呢條片冇人睇㗎啦，就係睇你喺度自己玩係咪？媽咪坐低啊！哦，媽咪坐搖搖板係咪啊 ？OK。喂，你唔好搖住啊，大佬。閂門啊！我哋走啦，我哋開始行山啊。OK， 唔該。攞住支棍喺度趕羊啊你。好啦，行啦 ，Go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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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嚟啦嚟啦！哇！收唔收掣？收唔收一次？收唔收一次？收唔收一次？收一次 ，OK。冇咩好型，就係英國嘅呢啲咁嘅 campsite，就係成班人就去喺森林嗰度，即係踩下草啊，跟住俾啲小朋友執下樹枝啊，嗱，我女 keep 住喺執樹枝啊、執樹葉啊，周圍摸下咁樣，咁就係一日㗎啦，係啦，跟住就翻去繼續，今晚係燒嘢食嘅，係啦，即係煮咗好醃咗好多嘢就準備。其實都冇乜特色，附近有嘢玩嘅，咁但係就成大棚人咧移動咧就有啲麻煩，咁同埋其實即係大家聚一聚都係想啲小朋友一齊玩，咁出邊又跑就得啦，跟住大人就傾下偈食下嘢咁樣，咁就有啦。但係天氣真係好好嘅，同埋你見到啲小朋友咁開心喺度玩咧，同埋好安全咯嘅感覺，因為佢係 campsite，咁你嚟親嗰啲人都係一家大細啊嘛。咁嗱咁咧，佢喺後邊咁啊有佢喺後邊，係啦，咁我哋就享受下今日嘅天氣，係咯，咁就都唔錯。咦咁搞笑嘅，你睇佢呢度，佢有啲咁樣樹枝咁樣插住咗喺度，就分開咗呢一架。我即係呢一個位咧，就係呢一架車嘅，跟住再有呢啲樹枝咧，又係第二架車嘅咁樣。Hello。係啊。哇！好長喎條樹枝。跟住我老公就幫啲僆仔喺度收集樹枝啦。你小心捉到人喎，但係。嘅，我可以影下唔同嘅型咯，即係呢啲係佢哋自己嘅車咁樣拖過嚟噶嘛，跟住有啦灰狼嘅喎，啊呢個係即係透風式咁樣啦，跟住仲有呢啲就自己就另外摘一嚿咁樣啦，就唔係踢上架車啦，咁呢個就淨係我女大落後啊，佢追緊上嚟啦，相信佢啊，唔需要管束佢啊，嚟啊，快啲，走咗落去已經。過嚟啦，過嚟啦，好啦，哇咩嚟㗎？攞嚟睇下，係喎，呢個係樹枝係咪啊 ？OK， 繼續啦 ，Go， 跟住就繼續唔同參觀呢個營地。佢一個嚟呢個 pod 咁樣啦，當你租咗呢度啦，咁就會有呢個水同埋電係咪咧？係啦，係咯，呢啲係咯插頭就係插嗰個電啦。跟住就可以駁呢個水喉咁樣，我估係咁樣。咁每一個 pod 就有啲咁嘅設施，咁都幾好，係咯。嗱，咁呢個就係已經插咗嘅，連接咗個露營車咁樣。哦，哇！我哋繼續行啦，要睇下啲葉幾靚。係啊，係我個女，我哋喺度鬥緊執樹葉，邊個執得最大？係喎，好大，係喎，好大塊喎，同姐姐鬥大係咪？我哋全部都鬥大執樹葉。唔係租屋啦，租呢啲車位咧，就可以喺呢度洗衫同埋乾衣。唔使錢㗎？誒唔使錢㗎？係喎，都冇位入錢，即係唔使錢喎咁。唔使錢㗎喎，咁都幾好喎，得閒嚟洗下衫喎。跟住呢度就係啦，就可以沖涼去廁所啦。咁樣啦，咩事啊？呢邊啊 ，OK。好啦，我女已經催促我要向前行啦。超級大風啊！而家嗰啲樹葉係喺你塊面度打過嚟，頭先一炸影唔切，龍捲風咁啊！頭先係啊，呢啲樹葉已經走晒啦，咁樣就唔使掃地。Reception 咧就係啦，就有呢個4啦。咁咧，哎呀 ，sorry， 今日咧 Saturday 咧就係 Indian food 咧，就有呢架車咧，就喺嗰度有架車。Hello， 你開唔開心啊？今日開心。開心好唔好啊？哇！你個樹枝好長喎，犀利！咦，你又收集到好多樹葉喎。係啊，我哋一齊。你哋 team up 啊嘛，係咪？係啊，咁呢個印度嘢食，即係咁樣。未開門。未開門。係啊，Go on YouTube 咯，咁你可以喺 TV 嗰度 play 好冇？係咪啊？咁 OK 啊？跟住我可以睇我自己。係啊，你可以睇你自己，我有 pumpkin 喎。佢喺呢個 reception 嘅位置，你架車咁行入嚟咧，就擺個細 map 喺度，點樣攞咧？即係要停低架車喺呢度攞完，再入個 reception 喎。佢呢個設計咁有趣嘅呢個，係啦，咁而家就入去，咁我咪 pass 埋咗個細 map 咯。咁佢點攞啊？唔緊要，我哋而家就攞一攞呢個細 map。
就睇下先啦。呢個就係佢個名啦。係啦，係啦，我哋咧尋日就住呢度有屋呢度啦，跟住其他呢啲泊車嗰啲 van 就喺呢度啦。咁個擠都好大嘅。片頭嗰張相先，咁樣係咁樣點樣影是但啦，唉。website 見到係有得咁樣㗎，即係話俾你知你個 style 咧可以係唔同嘅拍法咁樣咯，都幾有趣喎呢個。OK， 咁樣。張好靚啊！但係佢梗係大陸做，我唔想買啊，因為係大陸做。係咯，跟住佢呢個兩門嘅喎，好靚啊！喺度拎都係呢個色㗎，好靚啊！呢啲菇食咗真係會中毒㗎嘛？佢有個波波喎，呢隻咩嚟㗎？誒，點解你又有嘅？你喺度做乜嘢啊，肥妹？哎呀，復古嘅感覺，咁樣行，跟住就繼續享受呢個。其實唔出去都幾好，出去都攰啦。我哋成功發現咗一條 forest walk 喎，咁我哋就哇！但係好似呢度有啲泥濕地喎，掂唔掂啊 ？OK， 我嚟啦。真係應該如果冇敷係好靚㗎喎，係咪咧？依家敷咗，但係呢度啲樹都係正㗎喎。哇！係，好啦，個女又衝啦，係準備。我哋就望下後邊，哇！都入咗嚟呢個樹。我等我行前啲影我個女袋先。誒，你又跌咗嘅？人哋自己企起身啦，肥妹。你執邊度啊？呢個執唔到㗎，你執 acorn 啦。呢個係 acorn 啊，你唔好執呢支啦，你執 acorn 啦。acorn，OK， 好啦，繼續。走啦！我有尿片同埋芝芝同埋香蕉補給。隻手。哎呀，佢就要食香蕉啦，我食。OK， 好補給。呢個森林之後咧。原來咧，我哋又翻到 ，Hello，你係咪想喺 TV 見到自己啊？咁即係行嗰邊咯。誒，行嗰邊，我哋翻返去啲屋嗰度。哦，喺屋嗰邊 ，OK， 我哋出翻嚟光明嘅位置啦。汪姐姐俾狗狗啦，你同饅頭一齊啦。Hello， 饅頭。饅頭好白㗎。OK， 多謝姐姐，你拯救咗我嘅手臂，我唔使抱佢。好嘢！我哋仲未行得出去啊！佢雖然呢度已經係嗰啲車，但因為佢係攔住咗啲樹，我哋同啲小朋友講：人生揾到捷徑，但我哋都要靠自己。我哋要出發行翻出去。好小心喎佢，哎呀，消息啊，有另外一個客人 check out 咧，佢剩咗啲木啊，未燒啊，咁佢哋就俾咗我哋，我哋就，同埋呢個車好得意啊！尋日咧呢個係，即係我哋泊車泊喺呢度啦，咁你就可以借呢啲車咧去拉你嘅旅行物資咧，又翻去，係咯，跟住僆仔嚟啦，準備啦，係咯，得唔得啊 ？OK， 嗱依家開始俾人拉小朋友啦。咁呢個就係頭先俾我哋嗰個員工啦，好得意啊！你哋三個 ，hello， 我仲得意啊！你都好得意啊！真係。係啦，咁啊作為家長咧，雖然嗰度冇我個女袋，係啦，但係即係都好開心，即見到小朋友係咁樣好 enjoy 呢個大自然同埋一齊嘅時間。係咩事？哎呀，佢要啊，濕喎，係咪照坐啊？好啦，我哋真係濕喎。拉開條褲啊 ，OK， 好咯。係，加油啊，哥哥！好好玩啊！呢個斜路好重啊！我要學下平地先。跟啲菜炒過個女個樣，運送到啲僆仔翻嚟啦，佢哋就落車啦。我個女係，呢個咁大咁細。OK， 咩事啊？咩事？好嘅，相信自己。我扶住。咩事啊？好嘢，嚟，爭少少踩到啦。OK，well done，good job。OK， 好辛勞咁樣拉住小朋友上去，你都落翻嚟嘅，跟住我就運翻架車翻嚟啦。跟住掉垃圾喺呢度啦，同埋其實係好自助嘅，即係你係呢度 keep 好似 B&B 咁樣，你就攞個 number。咁我哋就係邊間呢？我哋今次住喺呢個係啦
Swallow 係啦，又係呢間，我哋就攞翻。咁佢有唔同 size 嘅，我哋嗰間係最大嘅 size 嚟嘅，因為就係 book 嚟俾我哋成班人咁樣喺同一個即係大啲嘅廳。咁佢有啲就可能2房個廳就細啲，或者3房個廳就細啲咁樣，即係唔同房型咁樣。但係其實都個價錢咧，如果呢個質素同埋即係都乾淨新起，同埋都真係有曬炭。同埋我哋咧而家燒嘢食咧，等我影下先，影下人哋嗰間先。係啦，咁誒燒嘢食咧，佢門口咧就有嚿咧咁樣嘅嘢。咁每間屋咧就有2個嗰啲咩自助嗰啲炭爐啦，咁就愛嚟燒嘢，但係應該都唔夠力㗎啦。咁我哋就自己就再帶咗火槍，同埋可能都要煎一煎啲嘢食咁樣咧。勁幾靚，哇！係啊，好舒服咁樣啦。咁我而家就翻去湊女啦，同埋同朋友傾偈。啊呢個盒已經食咗一半啦，但係好好食嘅曲奇餅啊！下午茶時間，哇！仲有好多零食啊，正！而家係Forest Rock 之後嘅零食時間。我想問你覺得呢一個豬肉條好唔好食啊？好食。可唔可以介紹下你覺得點樣好食啊？個口感如何啊？係咁sausage 係。咁佢你覺得佢係好 crispy 定係好 chewy 啊？chewy 啊，咁你中唔中意 chewy 啊？佢會唔會好 salty 啊？少少。OK， 真係要講英文佢先識得應我。鹹唔鹹啊？少少。OK， 鹹同 salty 係咪一樣㗎？太深。OK， 好啦，你開唔開心啊今日？好嘅。人哋有曲奇餅，我就有呢啲冇技術可言撈出嚟嘅芒果西米露、芒果汁、即食西米、椰汁、芒果，再加少少牛奶咧就完成㗎啦。等我撈俾大家睇啦。咁將所有嘢撈晒落去，咁佢係結㗎嘛，所有嘢都係咪？咁咧你就落翻啲牛奶，就倒埋呢啲，即係沖埋呢個罐入邊嘅芒果汁落去，跟住撈就係芒果西米露。嗱，已經撈完啦，1個圈、2個圈、3個圈，就已經完成咗任務啦。可能可以再稀啲添，咁又可以再溝到出嚟啦。係啦，完成 OK。但係嗰個椰汁有啲棘咗頭先呢撇，等我撈下先。請翻大家啦，呢隻我芒果醬咧係有呢個 Alfonso 同埋有個 K 字頭，好似 Casa 嗰度。咁呢一隻我覺得個口味上係適合啲嘅。我擺咗喺呢個豆袋堆嗰度。好啦，再見啦！你醒咗會笑我噶啦，拜拜。佢俾咗呢個一個豆，咁就喺呢個 tray 上面咧，每一間屋就有2個呢個。但佢咪燒咗呢張紙啊？撻咁樣。係啦，跟住就着啦，係咪 ？OK。好。呢單嘢佢真係嘭嘭聲喎，你係煮食大師嚟㗎啦嘛？你 handle 唔 handle 到啊？冇得 handle 啊！與而安。有一個蜜糖喺度，好似 handle 唔到喎。窿就窿佢。同埋個鉗咁短，你驚唔驚隻手？個鉗都還好。型係呢個，佢成個佢冇外牆㗎，佢係呢個背，跟住然之後呢個就係個木框，呢個好似係咪有得睇啊？啲煙係係濃煙喎。唔得啊！哇！我哋喺呢個位置，你會唔會中毒啊？彭彭？因為佢個我執翻，冇事。嚟，喺個電話睇咯。電話睇到。因為搽蜜糖啊呢個。呢個喺度揈下啲蜜糖。我沖下佢先 ，OK。呢粒係跌咗落地下啊嘛。開波係咩？好燶下喎都真係。OK。開波啦。駕唔駕馭到啊，大廚？駕馭唔到係咪？駕馭到啊！駕馭到啊 OK 啊！勁啊你！睇到啊！唔好住。反先，呢個圓咧係好有炭嘅風味嘅，但係佢裏邊咧唔係太熱，所以我哋決定叮一叮佢。咁佢有炭嘅風味加熱啦，係咪？要食。行咯，好行啊啲煙！我想頭先喺個窗邊見到呢個係煙霧瀰漫嘅咯。野心啦，呢個火紅烈火燒住，加埋啲柴，其實都真係幾好。哇！加炭喎，爸爸加炭，加柴呢個唔係加炭。Sorry，OK，跟住就會繼續供上去啦。做呢一個 setting 就因為個 projector 喺嗰個位射過嚟，再加個喇叭就可以睇播啦。啊，小朋友，你喺度做乜嘢啊？哇，好開心喎！呢個豆豆 cushion。係喎，教佢拎住啊！哇，好靚喎！呢個。呢個咁樣。哇！
誒，小心啲啊，係啊。你小心啲啊！哇，好犀利喎！哦，有一個冇咗。哎呀！燒完。你中唔中意玩煙花啊？你講。係啊，玩煙花。哇，搞笑啊佢！哇！你唔好打過嚟。你俾媽咪啊 ，OK 好啦。OK 俾媽咪 ，OK 你咁樣睇啦。OK。哇！爸爸揈揈揈哇！好高啊！爸爸抱住你個 BB 啊，佢有啲呷醋啊。笑。我睇呢個火隻燒嘢啊！火隻頭先燒完嘢食，剩低嘅 short rib 火隻粟米燒嘢，係咪你啊？你食唔食啊？食唔食啊？我食㗎。你係咪 on TV 啦？準備你要叫爹哋媽咪喺TV 播 YouTube 先可以睇到嘅喎。OK。我徵詢咗家長嘅同意係可以出樣嘅，係咪 ？OK。你10點要 check out 啦，你唔好除鞋啦，同埋你個臭臭。好啦，媽咪整咗早餐俾你啦，你食粟米同番薯。得嘢啦，肥妹，媽咪再整爆谷俾你食啦，好冇？喂呀，呢一沖除物，哎呀，呢個樣幾挑人。今日係落勁大雨咯，即係朝頭早凌晨嗰陣好大雨，跟住今日都係天陰陰，所以尋日嘅天氣真係實在係太感恩咯。嘅早餐，有人嘅早餐，有小朋友嘅早餐。條餅係啊，喺個 sofa 件衫紮住咗。好，最後嘅早餐呢個 trip 係有專業嘅現場咖啡師，係好專業，我都唔會咁樣。頭先係自己攪豆，係磅咗個豆先攪喎，跟住用臂力去將溫度轉落去。邊度講唔到落去啦？自己講完都笑啊！但係你睇下，跟住就打個拉拉，係咯，就係要計翻有幾多水倒過落去，同埋幾多豆，跟住再呢個 spray 其實係點樣用㗎？我純粹整濕啲咖啡豆。整濕啲咖啡豆 ，OK，即係呢個係唔關事嘅，即係個入邊係水嚟嘅啫。冇乜好神奇嘅係咪？但係佢呢個 spray 係呢個嘅 spray，即係喺日本嚟嘅呢個。哦，嘅日本嚟嘅個樽，但係啲水嚟嘅啫，入邊嗰啲係咪？跟住就可以有一個咖啡啦，真係好啦！現場喺鏡頭底下，冇乜所謂啦。冇冇錯，我相信你。唔係你老婆日日都影你啦，而家係咪？咦？唔係，我應該係呢個角度影喎，係咪？我嚟，果然係冇經驗。係喎，哇！好嘢！我係唔識拍攝呢個沖咖啡，即係嗰啲好日系嗰啲感覺，我唔識影，係啦咁樣。咁但係咧，嗰個咖啡係好好飲啦，同埋咧我學識咗咧，原來咧飲咖啡會令到你頭痛嗰啲咖啡咧，就應該係麻麻地嘅咖啡豆嚟嘅，係啊。同埋我淨係停留喺咩一包咖啡豆會有3款豆嘅階段啦，但係朋友話而家已經係唔同㗎啦，我哋係飲1款豆，跟住咧就係飲佢嗰款豆嘅原味，同埋而家係好多果香味同埋花香味嘅唔係果香同埋茶香嘅豆咁樣啦，係啊。咁朋友遲啲會開業，我覺得住喺西堤嘅附近嘅朋友都係好有呢個福氣嘅，係啊，係啦，你拜拜啦，咁快，拜拜。今日冇琴日咁好太陽，但係落晒雨之後都係 OK 嘅，係啦。咁我哋有饅頭，你同我饅頭玩啊？唔同啊 ，OK， 好啦，咁我好暈頭走啊！都唔係做廣告，亦都唔係我 friend 有咩嘅，純粹就係介紹下而家嘅豆咧係唔係撈豆啊？佢話因為如果純飲咖啡咧就唔會再撈豆咯，我啲階段實在太差。但係呢個咧，嗱見到係嗰啲佢係個果味咧，就係有 caramel chocolate 同埋 red fruit 咁樣啦，咁就係會有呢個咁樣嘅唔同嘅，即係會係咯，飲咖啡嘅朋友可能就會認識啦，係啦，我呢啲有得飲就 OK 嘅，就唔係好識得學呢個啦，係啦，好係啦，咁所以朋友就係會用呢個牌子嘅咖啡豆。所以呢2日嘅朝頭早都係唔錯嘅。負責任嘅住客，我哋係清潔好晒，執晒垃圾，係啦，咁我哋就睇下佢係啦。乾淨嘅位置就有張床喺呢個窿，係啊，你唔好講嘢住啦，媽咪拍緊。咩事？心心係啊，我哋住喺心心嗰度個門嗰度係咪？跟住呢個房有衣架，呢個廁所係啦，佢係獨立一嚿嘅。好啦，跟住我哋影埋個廳，係啦。
就係咁樣就過咗3日啦。係啦，就咗3日2夜啦，跟住仲有出邊都可以。哇！我個女係瘋狂叫喊㗎啦。係啊，就係咁啦。拜拜啦，我哋有機會再嚟啦，5個鐘頭車。喺呢個屋嘅前面影張相。係咩？我即係執晒嘢翻嚟影相。OK 啦，個個都走啦，個個都係啊！我哋行啦 ，Go！ 好咯，跟住就陣間翻嚟執晒，大家搬行李去停車場。係啦，我哋架車喺嗰度，紅色嗰架。噔噔，係啦。係，你揾爸爸，爸爸喺邊度啊？爸爸喺嗰度，係啊！你跑啊，快啲啦，追住爸爸。咩？會唔會仆親嘅咧？係。啊！媽咪影住你。係啊，媽咪影住你跑㗎啦。係啊，我哋呢片都毫無價值可言㗎。係啊，咁我成班就其實都好真係好近咯。你泊車喺度，跟住你就即係都係一個唔錯嘅體驗，就唔使嗰啲露營車啦，係咪？係咪冇影到？係啦，每一個單位都會有一個獨立嘅車位，一個喺度，跟住佢另外再有個停車場。如果你再 extra 嘅車，可以泊多一架，每間可以泊2架車。做個 ending 啊！唔係啊！我要有個 thumbnail 咧，我成日都介紹。咁樣咯，求其啦。我會 cap 翻張相㗎。OK 啊 ，OK 啊。拍緊片咯。OK 得啦，我會截咁樣就 OK。cap 咗佢。我去附近嘅餐廳再食一個早餐。哇！但係呢度啲油好平喎，入咗油先翻去先。係嚟到呢間猜，哇！我聞到幾好，好多位喎。OK。開車啊！你自己攞啊。攞呢張啦。OK， 你擺過嚟啊，唔該。呢度 OK， 做得好。OK， 未擺好啊，推返去台面。價錢嚟講呢，就係咁樣咯。佢嘢飲都好多嘅，小朋友就揀呢個，仲可以有嘢飲包咗 menu 啦。跟住呢，佢嗰個薯餅呢個大人咧，佢個薯餅係自己薯絲自製嘅，即係唔係嗰啲急凍貨。OK， 得意嘅，佢有2款多士。OK， 我明。夾埋嗌咗個啲 Mighty Breakfast 大㗎啦，咁樣佢有個牛油西多士，哇，好邪惡嘅，但係好食。同埋佢個薯餅係自己整，有啲洋葱味，都好似幾，其實可以自己屋企試下。薯條加啲薯絲加洋葱絲炸，應該係幾好食。我哋呢個行程咧完結啦，我哋而家要揸3個鐘頭 ，Google Show 係3個鐘頭42分鐘翻到，咁最後係會幾耐翻到咧？係啦，嚟到咬嗰啲飲筒嘅由佢咬啦，係啦，只要任何可以安撫到小朋友喺卡斯嘅嘢咧，都係只要唔危害到佢嘅生命安全咧，我哋都可以俾佢做嘅，係啦，3個幾鐘頭，大人都捱好難捱，小朋友都真係辛苦，係咪？下次揾個近啲嘅咯，好冇？係啦，我睇下後面幾多嘢嚟，啲哥哥姐姐俾佢嘅衫同埋好多嘢啊，翻屋企啦〜